預備嘅印咗佢個樣嘅禮物啦，有啲係佢自己設計禮物，想唔想得到啊？咁我而家就要問問題，我哋一齊問啲問題好唔好啊？我哋行前少少，大家答中咧，識答就舉手咯喎，好唔好？好，我想問今次呢張 Shaky 係佳佳人生中。哇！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個好難睇喎，我希望工作人員幫我睇好唔好啊？我就唔公平㗎啦，我睇到都係我想睇到嘅人，所以我唔公平㗎啦。係人都知啊 Annie 睇啊 ，Annie 睇啊，係人都知係佢第一張唱片啦。我想問張唱片叫咩名 ？Shaky。啱，嚴格嚟講係 Shaky 感嘆號，不過你都啱。你嘅獎品可以得佳嘅 folder， 有佢嘅靚樣喺上邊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啊，好，第二個問題，可唔可以講出呢對面其中一首歌？一、二足吧。三。好，呢個咩二拎啊？我聽到。咩啊？追憶其中一首。瑞英，冇錯啦，好，又得到一個靚靚嘅高達。好，嗱，咁啊呢對面咧有一首歌咧，就係江華同埋麥潔明嘅女女陳長天為佳佳填詞嘅，叫咩名？一、二、三。誒，我見到嗰邊係啊，藍色衫嗰位女士。係啊。哇！多謝。得我哋一個好靚嘅一個係 folder。咁我知咧，除咗 folder 之外咧，阿佳佳仲設計咗一啲嘅環保袋。係啦，我有個好實用嘅環保袋，有我簽名嘅signature有，咁仲有我個人嘅樣嘅。係。大家要講個環保袋係好實用。咁靚個問題，梗係要難啲啦。嗱，咁呢碟入邊咧有一首好感性嘅歌嘅，呢首歌叫做係人都知叫追憶啦。咁啊，追憶係邊個唱㗎？係人都知係 Lam 林子唱啦，冇理由唔知啊嘛，冇理由問大家邊個填詞？填詞啊！咦，我見到我身邊因為有位女士舉咗手啊，係。林振強，冇錯。邊個作曲㗎？嗰位男士，林子祥，兩個都到你設計好靚嘅一個環保袋啊，係咪啊？係，恭喜晒你哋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呢樣嘢咧，我諗我就要代啊嘉嘉問，因為嘉嘉好謙虛，佢又唔敢問嘅。嘉嘉係教唱歌㗎，究竟佢個學院叫咩名咧？唔使講住，我有選擇題俾大家嘅。A 就係叫做 Miranda Kitchen，B 就叫做Miranda's Playground。我哋呢位 MC 真係好得意啊！因為你都好得意啊嘛。好啦 ，C 就係 Miranda's Studio， 放低手。我問 Miranda's Studio 喺邊個區嘅？放低手，一、二、三。我呢一個禮物咧，我要講下，我上一年咧就做過自己一個 jazz 嘅演唱會。咁啊，當時我哋有啲禮物，答錯咗。我唔緊要，我照講個禮物。咩區啊？試多次。我北角啊。其實北角咧，我以前教工聯會就真係喺北角教。所以都有禮物。啱嘅。我相信你好耐之前就已經關注我㗎。多謝你。不過更加留意而家 Miranda Studio 係喺邊個區啊？哇！嚟睇，好，嚟講。一、二、三。邊？觀塘區啱啊 ，thank you，啱啊，多謝你。好，跟住咧犀利啦！呢個禮物係嘉嘉嘅香水啊。係啦，啱啱嘅嗰位男士好似攞咗係咪？攞咗個盒仔。係啦。我哋上一年你睇下。哦。我哋呢個就勁啦，係香水。就上一年我演唱會嘅 jazz 演唱會嘅一件禮物嚟嘅，當時要買㗎，好幾百蚊㗎咋。好啊。好，我問一題。係我哋歌迷會特登幫我設計同埋調配嘅香水。太靚啦！咁啊，我要問一題最容易嘅問題。中年好聲音有所謂海選㗎，嘉嘉嘅海選係冇播出嚟嘅。佢當時唱咩歌？哇！邊個識啊？邊個識啊？咁叻嘅你哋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。係啊！好啦，恭喜晒。原邊個原唱嘅？嗰位係咪攞咗㗎？上次攞咗俾第二個啦。後面有個男。後邊嗰位男士，王菲。王菲幾時生日㗎？有人知喎。琴日啱。真係知
黃飛嘅生日啦！呢個勁啊！哇，好勁啊！你雞黃飛迷嘅你，都係街迷係嘛？我哋仲有冇禮物啊？仲有1001份香水啊！佳佳嗱 ，Andy 又好滑稽啦，好好玩啦。我想俾你問一題問題啫。哎呀，我突然俾你問咗咁多問題，我突然之間諗唔到咩。你問啊，不如你問啊，都係你問，由你問好啲嘅，我覺得。我問好嗱，佳佳咧，其實佢喺中年好聲音比賽裏邊咧唱過好多歌啦，大家都印象猶深。咁其中佢唱過一首廣東歌咧，嗰首歌係全世界有華人嘅地方。哇！呢個就係咪好簡單咧？後面已經全部可以舉手啦。都識唱嘅，嗰首歌就係叫做《上海灘》。上海灘係邊一年嘅歌曲？哇！呢個有冇人舉手啊？真係有啊！嗰邊好似有，未上場都即刻舉手㗎，即刻舉。88年冇咁後係嘛？嗰陣阿葉麗儀都唱緊《愛是無涯》啦。咁耐嘅啦，係咪好玩啊？嗱，俾啲 tips 啦。1982喎，有人唔答。係。 1980中唔中啊？中。女士中咗喎後邊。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佢中咗啊！前面有位男士，我哋送另一份禮物啦。好唔好啊？梗係要啦。我哋有其他禮物啊，送多份啦 ，thank you。有佳佳個樣可以入對嘢度㗎，知唔知啊？大家好唔好玩啊？多謝，下一次遇到攞多啲支持。